感恩原心流，感恩 VIP retreat，我真係充滿能量嘅呢一刻。我而家係覺得自己呢個本我價值，我自從有咗呢一樣嘢呢，我之前唔知咩嚟嘅，但係喺呢個 retreat 裏面，我收到呢一樣嘢之後，我成個人都放鬆晒，因為我以前係不斷個腦咧係冇停嘅，瞓覺嗰陣時都係不斷喐緊咁樣。咁我以前係咁樣啦，咁但係嚟到呢個 trip，每一日去慢慢去鬆翻個自己，嗰個元神嚟到話到俾我聽咧，我係值得嘅，我係有愛嘅，我係本源，我就係佛，我就係光同愛。我覺得呢一啲 message 咧，我以前可能就會 send 虛嘅，即係冇可能發生喺我身上，或者我唔信我自己有呢個能量咯。但係而家呢一刻，我真係覺得我本源就係咁咯，我就係咁。我而家就充滿住能量同埋愛咧，我係可以去貢獻俾所有眾生，所有我身邊認識唔認識嘅人，我都可以做得到咯。咁同埋因為呢個 retreat 咧，我就會得到呢個能量之後，我唔會好介意人哋點樣睇，我好用心。我問我嘅元神，問我自己本身，我想做啲乜？例如我去唔去massage啊？我去唔去蒸身啊？或者我食唔食飯啊？即係覺得我成日覺得自己好嘥嘢，呢個係真係。但我真係食唔到啊！咁我都唔會去逼自己去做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我真係好感恩，我真係做翻我自己啊！我係偉大嘅維萬基咁樣，同埋我係超級感恩咧，每一位同修啦，同埋 Love 法師同埋老師啦，去令到我明白呢一樣嘢，同埋加許我啦，不斷去俾咗好多能量我哋互相分享嘅好多嘅 moment 咧，我係超級感動。嗰個愛係大到咧，好似去翻我 BB 啱啱出世嗰一刻嘅爸爸媽媽俾我嗰個愛咧，我係感動流淚咗好多次。咁呢一刻個心都係震緊嘅，所以咧我係感恩呢一個 retreat， 感恩我自己去好有勇氣參加咗呢個 retreat， 感恩大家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歡迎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同時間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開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新出嘅影片啦。下次見。